緊要，不過唔係萬能。平時冇咗錢，我哋就唔可以生活啦。但係咧，有時即係譬如感情上嘅問題咧，友情啊，家人嘅感情啊，咁就唔係用錢可以解決到嘅。我覺得錢係唔可以補償任何嘢嘅，因為例如媽咪、爹哋應承咗我就話帶我去玩啦，但係之後又冇守承諾喎，就會搞到我好嬲，就算用錢都補償唔到咯。不如玩呢個先啦，好，跟住玩呢個，再玩呢個。啊，女仔乖啊！咩咩放假你幫媽咪做家務？切，媽咪有人工俾，佢先至做啫嘛。 20蚊要接咁多衫，真係 cheap 啊！我兩個小寶貝咧，媽咪，我哋聽日玩過山車啊！媽咪聽日同唔到你哋去主題公園啊！嚇！因為咧媽咪公司有啲事，所以突然間要開會，仲要開成日㗎。咁聽日真係去唔到咯係啊，切，我做超晒人成功率添。切，我仲準備好晒着咩衫添。真係對唔住啦。但係媽咪要返工揾錢㗎嘛，如果揾唔到錢，點可以同你哋去玩係咪？媽咪知道你哋去唔到主題公園，一定好唔開心㗎啦。所以媽咪咧預備咗1人1份禮物俾你哋作為補償，快啲睇下。多謝媽咪。不如我哋陣間一齊去食壽司好唔好啊？對面西嗰間啊？嗯。好嘢，媽咪。我呢個媽咪都唔話得啦，冇100分啊，都99.999啦。錢解決到個問題就唔係問題啦，係咪？勁啊，老婆！媽咪，我哋上網 check 過啦。你買俾我嘅玩具價值299蚊，買俾家姐件衫價值279蚊，原定去主題公園入場費連食飯、零食、紀念品價值1800蚊。媽咪差我哋1222蚊。吓？咁陣間食壽司唔計㗎？飯本來就要食噶啦，唔計。我哋睇到咧片中嘅家庭咧，將一啲小朋友幫手做家務嘅事同金錢掛咗鈎，亦都同樣地咧，將父母陪伴子女嘅一啲時間或者一啲活動咧，同金錢拉上咗關係。咁我諗咧，我哋需要灌輸俾小朋友嘅一個意識就係金錢唔係萬能嘅。同樣地，我哋父母咧就唔好用金錢去代替咗你對小朋友嘅愛。我承認我自己比較貪靚，咁我就好中意買衫。但係媽咪就話呢啲衫着咗幾次啫喎，但係咧我就好想繼續買其他新衫啦，因為咧我覺得其他衫更加靚。我自己都有幾次未用完啲舊嘅文具就買新嘅文具，所以我覺得自己都算好浪費嘅。哇！我風風快終於到手啦，正啊！爹哋俾我玩下。電話要嚟玩嘅咩？要用啊嘛！啊，攞個風科用嚟先。多謝爹哋。有冇搞錯啊？俾啲咁貴嘅嘢個仔玩，但係要買啲乜嘢俾佢先肯收貨啊？嘥錢！你就嘥錢啊！啲衫着咗2次就抌。邊度抌啊？我攞去舊衣回收啫嘛，唔清咁啲啊，新嗰啲點擺啊？媽咪，你呢件衫好似未着過喎。邊度係未着過啊？唔記得剪牌啫嘛。而家啲衫真係渣啊，着幾次又會。教壞啲細路啊！我唔話你，你唔好話我啊。媽咪，個舊書包唔要啦。做咩唔要啊？上個月先買嘅啫喎，仲咁新，你咪諗住抌啊嘛？唔係掉啊，係攞去舊衣回收啊。個書包用咗幾次啫嘛，邊度舊啊？而家啲書包真係渣，用幾次就誒。原來父母對物質嘅追求同埋佢哋嘅生活態度咧，係直接咁影響緊我哋嘅小朋友㗎。
咁究竟物質等唔等於快樂，等唔等於幸福呢？我覺得唔係必然嘅。咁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去教導佢哋分辨到想要同埋需要嘅分別呢？咁首先我哋可以同佢哋分享一下咧唔同國家、唔同地區人民生活嘅境況啦，讓佢哋明白到咧喺香港嘅生活原來比起好多地方、好多國家係好幸福嘅，從而咧令佢哋學習到一個珍惜唔好浪費同埋知足嘅生活態度。